塔羅問事，大家好，我係鐘陳。今集嘅塔羅問事呢，就梗係繼續追住河馬，追住坎伯啦。嗱，坎伯而家就冇得追，因為呢，佢而家喺醫院，有啲網台呢就話佢生死未卜，咁我都唔知，咁可以問下塔羅嘅。咁而河馬呢，就因為傷咗坎伯，所以呢，就啱啱嘅星期六就捉咗上法庭，而個官呢，亦都當佢罪名較輕，所以呢，就係而家用5000蚊做保釋金，期間河馬唔可以返屋企同阿河馬仔夾口供。咁呢，有人就話河馬呢，就因為傷人就5000蚊可以保釋，而坎伯呢，雖然俾阿河馬打但係呢，佢始終係用刀啊嘛，插阿河馬嘛，所以呢，佢亦都叫做蓄意傷人罪。如果坎伯真係要上庭嘅話呢，可能最高嘅刑罰可能係終身監禁。不過終唔終身對阿坎伯嚟講都唔係咁重要嘅啫。一把年紀啦，呢頭入嗰頭就已經終身啦，所以對坎伯嚟講，你判唔判刑根本唔重要，反而河馬呢雲就鑊啦，呢雲真係大鑊啦。嗱，首先佢俾坎伯插咗一刀，呢一刀可以講係冇仇報，爽過噶啦。你就算拉到坎伯去坐監，坎伯都唔係坐好耐監噶咋。咁但係河馬挨咗呢一刀之外呢，原來佢都有傷人罪。原來河馬呢個人真係癲起上嚟，真係唔係人咁品。你真係估唔到，以阿河馬呢一個龐然大物，佢真係做得出成個人坐落坎伯身上邊。哇！聽完都嚇咗一跳啊！河馬成個人坐落坎伯度，死啦，扎都扎死啦！而且唔單止坐落去，仲執住坎伯個頭，係咁坐落個地度，係咁坐落個地度。唔怪得街坊話，去到見到現場係成地血，兩個人都係成身血。哇！你話個場面幾駭人呢？河馬打到坎伯咁傷，打到坎伯半條人命，打到坎伯生死未卜。嗱，證據確鑿，有莊有證噶啦。咁到底河馬會唔會受到重判呢？咁呢樣嘢又可能好難講喎。點解啊？因為啱啱5月31號嗰日呢，河馬上堂嗰陣時呢，扮晒賢良淑德喎，扮晒沉默的羔羊，默不作聲喎。你知啦，河馬好識扮嘢噶嘛。咁我哋追慣河馬嘅人就梗係知道河馬扮嘢啦，其實會罪加一等添啊！但係你知啦，而家香港啲法官好善良噶嘛，隨時見到河馬咁默不作聲，咁可憐憐，哇！隨時可能輕判河馬噶喎。有陣時河馬呢個衰婆係唔係真係咁鴻福齊天呢？係唔係真係可以打死人咁滯都可以輕判呢？今日嘅塔羅問事呢，就真係想問一問啦，到底河馬今次打傷坎伯，又俾坎伯插咗一刀，到底坎伯會唔會 L 呢？仲有河馬到底有幾大鑊呢？到底河馬會罪有應得，定係佢又可以逃過法網，遇着一個戇居居嘅法官，咁佢咪可以走得甩咯？咁到底河馬今次仲有冇咁好彩呢？有冇機會逍遙法外呢？講咗河馬同坎伯1年咁耐，而家真係對人生對世事都已經唔係信事實噶啦，反而要信諸於命運，信諸於運氣。遠嘅唔好講啦，講返近近地，拎下坎伯嚟做例子啊！坎伯過去1年對啲仔女幾衰啊，對自己個亡妻幾衰啊！呢啲人又衰格又無情又鹹濕。嗱，如果作為佢啲仔女多次俾佢出賣，理應唔需要再認呢個老豆，亦都唔需要再理呢個老豆，係咪啊？但係正正就係今次坎伯俾河馬打到趴晒喺度，出晒血。嗱，咁作為仔女又真係焗住要認翻呢個老豆，而且呢仲係撲倒咁走去醫院嗰度睇下呢個老豆有冇事啊！所以呢，坎伯呢個人衰還衰但係佢都仲係有啲運喎。雖然打到血流披面，但亦都正正因為重傷，所以得到仔女嘅關心。
得到仔女嘅原諒。嗱，呢啲就係顯伯唔好彩中嘅好彩。如果唔係打到咁傷，我估佢啲仔女都唔會再理呢個老豆。而顯伯亦都認證，因為今次咁傷，可以得返啲仔女照顧。至於何瑪呢？到底今次傷人案裏邊，何瑪有幾大鑊呢？嗱，開出嚟嘅就係寶劍8，咁即是話何瑪呢，今次個處境就非常危險，兼且痛苦，而最緊要嘅係冇人幫。見到咯，一個人俾人扎到實一實，仲要喺個劍陣裏邊，真係冇人幫到佢，而佢自己亦都未必幫到自己喎。哎呀！跟住開出嚟第二張牌就係權杖5，咁即是話今次何瑪嘅衰運到臨，不單止要自己獨力承擔，而且最抵死最慘嘅就係佢會受到四方八面嘅敵人一次過走嚟攻擊佢。好啊好啊，何瑪話佢一把口可以對到10個律師㗎嘛，咁真係可以大顯身手啦。好啦。嗱，跟住我哋開出嚟嘅就係聖杯國王，呢個國王係踏浪而來，係有水分嘅，咁即是話阿水無良軍師告阿何瑪嗰單官司，亦都會乘虛而入，亦都會喺呢個時間即刻入稟，即刻告埋何瑪咁即係何瑪唔好多，起碼就有2單官司喺身啦。嗱，跟住到底會遇一個點樣嘅法官？就係好似我哋啱啱星期六開出嚟嗰張牌一樣啊！嗱，我冇做馬㗎，就係錢幣國王。咁即是話呢，今次何瑪遇到嘅法官就唔係同你講情嘅，係睇證據嘅，有幾多就判幾多嗰種人嚟嘅。好啦，嗱，跟住呢張可以講係何瑪嘅結果，係一個吊人。嗱，呢個吊人係點樣啊？倒轉嘅，咁即是話何瑪有可能因為連串嘅官司，要將佢嘅底細，要將佢嘅前塵往事全部倒晒出來。咁即是話今次呢單官司，或者加埋無良阿水嘅告佢，或者仲有翁靜晶嗰啲告佢，何瑪好多不為人知嘅歷史都可能被倒出來喎。今日嘅塔羅開示，如果問呢單傷人案對何瑪嚟講算唔算大鑊，咁可以話俾大家知，因為結果牌都睇到係一張吊人。你話單係一單官司就唔會好大鑊，但係呢，因為呢一單新聞之後呢，何瑪嘅連串親家都一齊走晒出嚟告何瑪，所以呢，引發出嚟嗰啲麻煩，先至令到何瑪不勝負荷。而且呢，最好嘅就係今次個官相對比較清明，唔會放過何瑪。